今個禮拜咧，我哋好高興請嚟元道堂中醫診所嘅黃志玲醫師。黃醫師你好，你好，係啦。咁啊，今個星期咧，我哋主要講呢個咳嗽嘅話題。有冇啲小貼士咧，可以俾我哋嘅聽眾咧，就係即係點樣咧，可以冇咳咁多，或者係預防嗰個咳嗽嘅咧？避免食啲好容易惹濕嘅食物。咁多數咧就係譬如甜嘅嘢咧。OK。甜食就要避免咗。就算一啲好甜嘅生果咧，其實都要避免嘅。咁其次咧就係牛奶啦，因為牛奶往往好惹濕嘅，所以有牛奶嘅飲品咧最好都係避免嘅。防治呢個咳嗽咧有一個好簡單嘅 tips 咧，就係經常太陽曬下個背脊。我哋背脊咧就係督脈同埋膀胱經呢兩條陽氣主要嘅通道咧。喺個背脊度。如果你經常曬佢咧，咁陽氣充足嘅時候咧，就個肺嘅功能就會強健啦。好，唔該晒你黃醫師。好。